即係我細個咧都係唔係太注重眼嘅健康，即係到咗大個而家先再即係注重多咗。都係近排咧，我有個 friend 咧就以為佢蛀牙啦，即係就不停用漱口水咧，但係用咗就話嗱度唔知係炎症嘅痛定口腔嘅痛，所以佢就去睇醫生啦。跟住個醫生就話：哦，你唔係蛀牙，你係牙肉萎縮。咁佢以為牙肉萎縮可以搬得翻啦。嚇！原來牙肉萎縮冇得逆轉㗎。其實最後咧，佢就去咗植牙啦，都用咗幾十萬蚊。咁雖然即係為我自己做，梗係揀最好啦。但係真係植牙都幾十萬，真係有啲唔抵喎。所以咧，我個 friend 就介紹我呢隻啦，呢隻啊 Nonio 漱口水，真係咧 feel 落去都幾重手下咯。即係我同你講，即係我翻去真係會 fact check。